嗱咁好合理嘅，咁我哋唔甩漏都唔嚟我哋呢度啦，係嘛？機會係嘛？唔係你同係嗱，你全部做星啦，咁係咪先？咁樣啊？咁啊，但係咧就你嚟到我哋要去啦，同埋我哋有個情況就係話，喂，你嚟到我哋就俾你上台，即係嚟夠3次 rehearsal 我就俾你上台，因為有時啲嘢咧你係上到台嘅，你先知道同埋你真係可以進步到啦。咁但係諗下啦，一個人如果甩甩漏漏嘅，你3次都甩甩漏嘅啫，所以其實好多人中意睇我哋啲新手 show 嘅，因為乜嘢甩到睇得到。有啲人咧，我哋係望觀眾講嘢㗎嘛，即係想講嘢俾佢聽㗎嘛。有啲人就望住天花板嘅，然後話係咪好笑咧？即係佢好中意人哋話俾佢聽好笑嗰啲人啊。有啲咧就係、會一個鬼喺度，台下好似阿 Chapman 咁，唔知發生咩事。喂，你都俾個天使話俾咩事？有啲咧就好驚自己唔好笑，所以佢一輪嘴咁講咁啊麥當勞到麥當娜咁樣，皮膚當歸咁樣講完之後就衝翻落去啦，就好驚，所以乜嘢甩漏都有。咁就因為咁咧，好多人睇完我哋第一場嗰啲新手 show之後咧，都有同我講話：阿邦啊，點解你唔把關嘅啫？俾啲咁甩漏嘅人上台嘅，哇好兇狠啊，係嘛？我心諗喂，上到台講到 gag 好難啦，係嘛？你上啦嚇。通常呢啲人未上過先咁兇狠嘅啫。咁但係唔知係咪咧？呢1-2年咧，我哋 SOTF 叫做做起咗少少啦嚇。咁啊開始有啲 haters 就真係話：阿邦你真係你咁樣做，你唔把好關，你係褻瀆咗啲觀眾，你對佢哋唔住。咁我都唔知係咪呢幾年中年危機。咁面對呢啲嘢，我都諗緊下，我咪做得唔啱咧？咁後來我諗起到一個發生喺中學嘅一個故事。咁真係中年危機，你如果唔係冇理由講到中學嗰啲嘢。呢個綜藝嘅故事，大家想唔想聽啊？有冇人唔想嘅？唔想我都講嘅。